大家好，我係 Michael，歡迎嚟到立山黑部上高地嘅旅遊小攻略。由於網上面嘅資訊咧都好發達，咁所以詳細嘅行程咧你係好容易喺網上邊可以揾得到。今次就只係分享一啲旅遊嘅攻略，因為咧如果你第一次嚟，有好多嘅資訊咧，你網上邊揾，你又冇時間好詳細去做功課嘅時候咧，咁只係得一個概念嘅。咁所以希望藉住呢一個嘅小分享咧，幫到第一次嚟立山黑部嘅朋友。好，去片。咁春天嚟立山黑部咧，當然要遊嘅重點就係膝堂嘅呢一個雪之大谷。一個咧10幾米高嘅雪牆，就係巴士依家穿過嘅地方。咁我哋嚟嘅時候咧，就已經剩翻10米。咁開山嘅時候咧，就應該有成18米嘅，相當壯觀嘅。咁嚟立山黑部有2個方向咧可以入嚟嘅。基本上你可以由近住長野嗰邊嘅線澤站上嚟，然後咧喺立山站嗰邊咧離開，咁嗰邊就近住富山噶啦。或者調翻轉，又或者咧，我建議咧都有第3個遊覽嘅方法，就係由線澤嗰一邊咧上到去膝堂，然後咧回程落翻去線澤。咁點解要咁樣呢？咁一陣間我會去解釋一下。咁今次我哋係選擇由立山站呢一邊咧出發嘅。咁就搭6種嘅交通工具啦，然後喺線澤嗰邊咧離開，中間就會喺膝堂住1晚，喺佢嗰個膝堂山莊嗰度住1晚。咁咧，由於5月尾已經即係避開咗個旅遊高峰期，咁所以咧我哋係嚟到富山站搭佢嘅電鐵去到立山站，然後先至買飛咧，都係有位嘅。咁但係開山嘅時候咧，我建議大家都係網上預訂咧就會好啲，因為啲應該會相當之擠擁嘅。咁由立山站開始咧，就會搭纜車啦，去到美女坪，再搭旅遊巴去到彌陀之園，然後咧你可以停低，或者你照搭翻個旅遊巴直接咧上膝堂都得嘅。咁我哋咧就住喺膝堂山莊啦，一個和式嘅旅館啦。咁但係要留意嘅地方就係咧，佢離開個即係落車旅遊車落車嘅地方咧，都有幾百米嘅路程。咁如果大雪嘅之後咧，咁就係全部係雪地嚟嘅，冇路嘅。咁你去嘅時候咧，就會濕晒個鞋噶啦。咁所以你除非係着住雪靴啦，否則嘅話咧，你去到咧係會濕晒。不過咧，旅館都有個好嘅地方，佢有一個乾燥嘅房，俾你咧將啲鞋咧烘乾。你走嘅時候咧，又可以問佢哋借水鞋。咁去翻遊完雪之大谷咧，就將個鞋還翻喺巴士站附近，佢有地方收集嘅，咁都相當唔錯嘅。咁但係咧呢個嘅旅館要留意啦，佢冇廁所啦，冇洗手即係沖涼嘅地方，冇浴室啦。咁然後咧浴室都係要收得好早啊，佢7點幾食完飯，9點已經收咗個浴室噶啦。咁所以你要安排一下時間。咁同埋咧比較唔係好理想嘅就係房間裏邊連水都冇杯飲嘅，咁你要去到 canteen 裏邊咧問佢攞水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個地方。咁佢好優勝嘅地方就係咧，佢喺個雪地嘅中間，咁都幾特別嘅一個嘅住宿嘅經歷嚟嘅。今次嚟到膝堂咧，都有機會俾我哋咧喺個旅館個窗口望出去嘅雪地咧，就見到咧有一啲嘅騾鳥，最少有2隻，見到有2隻嘅騾鳥，咁都幾有趣嘅。咁都係呢度嘅即係特產啦，出名嘅一啲嘅景點嚟嘅。另外要講咧就係行李嘅問題，因為你冇理由帶住啲好大件嘅行李咧上山，要行嗰啲雪路啊，遊個雪之大谷都係非常唔方便嘅。咁所以咧，大部分嘅人咧都會喺一邊咧寄行李去到另外一邊。咁我哋咧就會係喺富山站
咁啊將行李寄到另外一邊嘅線澤之後嘅信隆大町站，咁第二日去攞都得。每一件行李咧係4000 yen， 咁留意個時間，佢收行李嘅時間咧係朝頭早好似7點至10點咁樣，你攞行李嘅時間咧大概都係晏晝咧3點至5點，咁你一定要安排好時間先得嘅。咁遊完雪之大谷咧，我哋就會喺嗰度咧搭其他一啲嘅交通工具啦，就係譬如嗰啲嘅隧道嘅電車啊、隧道嘅巴士啊，咁就向住咧黑部嗰邊咧落去，咁就會去到嗰個嘅大觀峰啦，咁啊好壯觀嘅呢個山景，然後咧落到去黑部坪啦。黑部嘅水壩啦，咁水壩應該係夏天嘅時候嚟就可以睇佢放水咧，咁都係應該好壯觀嘅。咁嗰邊嘅風景都好靚嘅。咁然後咧就落到去線澤噶啦。咁所以咧旅遊嘅重點咧，其實咧就會係喺膝堂啦，然後咧就喺黑部嘅呢一邊咧係比較重點一啲嘅，而另外一邊咧。美女坪啊、彌陀之園啊，咁起碼喺春天咧咁樣去睇咧，其實就唔算話好壯觀啊，好多景點嘅。咁呢度咧，所以就引嚟咧，我話有第三個即係入山嘅建議就係咧，你喺線澤嗰邊入，上到去膝堂玩完之後咧，喺翻黑部咧照回路咧落翻去線澤。咁樣個好處就係咧你住一個地方啦，行李唔需要寄運啦。咁咧因為嗰6種嘅交通工具咧，其實喺美女坪嗰邊咧，即係嘅纜車咧，喺黑部呢邊咧都係有得搭嘅，所以就唔算話真係好大嘅損失。咁呢個咧係其中一個即係好嘅選擇啦。好，今次第二個旅遊景嘅重點咧就係上高地啦。咁上高地咧被譽為咧日本人譽為咧神之故鄉，咁咧真係好值得去遊覽嘅。咁去嘅方法咧都有好多種嘅，咁咧我哋就選擇咗咧喺長野縣嘅松本啦，就搭車去到新島島，再搭旅遊巴上到去，大概個半鐘頭到嘅時間咧就會去到上高地嗰個地方噶啦。咁咧如果你做足功課咧，咁啊都係可以咧安排得好啲啦。你當然可以2日遊，因為咧上高地咧佢由個中心點向左向右咧，兩邊咧都係一啲好靚嘅景點。咁但係你一日要咁樣去來回遊咧，就有啲趕啦。咁你亦都可以選擇咧，就係去到搭車嘅時候咧，就去到上高地嘅嗰個嘅大正池咧，就落車。咁然後咧就行到去上高地嘅旅遊中心，喺嗰度可能你食完嘢之後咧，就再往上行咧。就去到呢個明神池，非常之值得去遊覽嘅。咁然後就沿路翻嚟旅遊中心搭車走，咁就係一個相當好嘅安排。咁去到上高地呢，我哋今次呢就去到明神池嗰度呢，就食咗佢有一個地方呢，好美味嘅一個嘅燒魚啊！咁鹽燒魚啦，睇住佢燒，睇住佢串燒咁樣啦，非常之特色嘅，加埋杯啤酒，相當唔錯。咁但係要留意個時間就係朝頭早10點至到晏晝2點嘅啫。順帶一提咧，原來上高地咧，當然呢度都有地方可以住，有啲旅館可以住嘅。咁你甚至乎可以選擇住喺呢度啦，然後搭車直接翻去新宿，再去機場，咁都得嘅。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嘅選擇。